大家好，又我周女士。嗱，呢台卡羅拉雙擎咧又係剎車問題，佢而家着咗3支燈去檢查剎車。咁我哋而家獨故障版咧就係 C1391全能器異陣泄啊。咁啊，佢喺出邊就換咗剎車油，清咗粒泵噶啦，問題依然未解決。咁啊，佢問過好多人都話係死亡故障，冇得整嘅。咁啊，而家車開咗過嚟啦，咁我哋而家俾大家聽聽呢個剎車總泵係點樣響。嗱，咁佢而家呢個總泵咧就係頻繁4下噶啦，佢係幾秒鐘個助力幫我打住下噶啦。嗱，好似呢啲嘅總泵，你之前未拆過啊，攞過嚟經呢啲係可以100%整得好嘅。如果拆過咗、拆壞咗嘅，有可能整唔到噶啦。嗱，睇啲剎車油係長時間冇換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先拆個總泵出嚟，睇下入邊埋咗咩咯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將呢個總泵液壓嗰部分拆咗啦。嗱，發現呢個膠圈已經磨損咗啦。咁啊，你睇見佢未爛，實際上佢已經磨損咗噶啦，所以佢就頻繁4下保唔住壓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密封圈都有啲磨損啦。咁啊，我哋更換呢2個密封圈，咁啊再清洗埋佢，再組裝翻上去，問題就可以解決啦。咁我哋而家係將磨損嗰啲密封圈更換咗啦，而家啊裝翻上去，重新排空就可以噶啦。